你有冇試過做嘢太攰，壓力太大，起唔到機呢？我呢個客人就有呢個問題啦。Hello， 你好。Hello， 你好，我係 Cindy。喂，點啊？你食完我哋嘅產品之後覺得點樣啊？哇，人都精神咗啊，同埋碌嘢咧又大咗、粗咗、硬咗、長咗咯。哇，咁好！但係你之前係好唔掂噶喎。係啊，之前係完全唔得噶，完全係硬唔到啊，同埋好細咯。咁點解咩原因令到你有呢個問題咧？你知唔知道？因為工作壓力好大啊，跟住又俾老細係咁搶我，跟住又夜瞓，跟住又唔夠精神，所以我女朋友咧就成日要我俾佢咯，我又俾唔到佢喎，咁所以我就膽粗粗過去揾你。星期六日休息都唔得啊？星期六日休息都唔得啊？幾多歲啊？你而家30幾歲啫嘛。哦，咁啊真係差啲喎，咁樣。咁你食邊一款啊？你而家係食六九同埋大99啊，兩隻一齊食啊。哦，咁你覺得食完之後個效果覺得點樣呢？我話翻工冇咁攰啊，人都精神咗好多啊，食好瞓咗好多啊。星期六可以嚟2鑊，星期日嚟3鑊啊，依家可以整。哇，咁你女朋友好滿意啦定？佢係咯，但係佢依家滿意嘅，但係佢嫌我唔夠粗同唔夠長啊，美中不足啊。哦，咁你食咗大99之後，你覺得有冇粗壯咗呢？大99有啊，粗咗好多咯，但係唔夠長。哦，咁你要繼續喎。咁如果你會唔會想再加強啲呢？其實個效果？梗係想啦。咁我建議你呢，可以試下呢個條嘢太長。哦，長好多係咪啊？會長好多㗎，係啊。大約幾多啊？我諗可能如果以你呢個歲數嚟講呢，1寸都唔係問題嘅。好，咁我依家收卡係咪啊？信用卡可以啊，你過嚟啊。OK， 好，咁我依家即刻過嚟。OK，好啦，拜拜。如果你都有好似佢咁嘅問題，做嘢壓力太大、太攰啦，平時咁呢，你就要快啲過嚟揾我哋啦。食咗我哋嘅產品，唔單止可以壯陽啊，而且仲可以補身，個人都有活力好多㗎。